你係咪唔俾面我 Hit 哥啊？今日咧就去同個女仔見面啊！我老母安排嘅，話喺嗰度識嘅喎，廣州本嚟嘅。快啲啊！我乜嘢？喂，你做咩着襪唔着鞋？呢啲唔着鞋啊？點解帶老豬出嚟唔帶阿錢唔帶九哥唔帶拉芬呢？佢哋個個都靚仔過我，高大威猛、英俊瀟灑過我。我係實下啫，我又唔係傻。嗱，等陣個女仔嚟到咧，俾足面我啫嘛。好，希哥咁嗌，使冇啲啊？嗱，嚟啦。嗨，阿希。拉哥，係咪唔俾面我 Hit 哥啊？我 Hit 哥做過奸啊，好犀利嘅喎。阿希哥，我都係走先啦，我有啲事啊。你咁串做乜嘢冚家鏟？我諗住咁樣講你好有面啊嘛。咁我幾時坐過監啊？我諗住咁樣講你更加有面啊嘛。哦，坐過監好有面，你又唔去？好心你醒少少得唔得？我哋打工仔嚟㗎，你要咁多面做乜嘢？腳住條尾做人啦！我真係碾死你啦！